大家睇住啦，呢個咧就係唔使猜麵又唔使開皮嘅方法，簡單幾步咧就可以整出出邊早餐店嗰啲爆汁小籠包嘅味道啦。啲皮又夠薄，啲餡咧又夠大，個個都爆晒汁嘅，保證你食過翻尋味啊！下邊咧就將詳細嘅方法全部分享俾大家。咁我哋先從調呢個肉餡開始。今日咧準備咗1斤嘅前髀肉，我哋將個豬皮切咗先。咁豬皮咧佢係比較韌嘅，我哋千祈唔好將佢整埋入肉餡入邊啦。去咗皮之後咧，將佢切成一嚿嚿，再將佢剁成肉碎。呢個記得唔好剁得太碎啦，有翻少少顆粒咁咧，食起身香好多嘅。剁好之後咧，放入碗入邊擺埋一邊備用。跟住咧，準備少少薑蓉同埋蔥碎，等鑊入邊嘅油熱起身之後咧，將啲薑蔥碎放入去爆啲香味出嚟。然後我哋攞一碗啱先剁好嘅肉碎咧，放入鑊入邊炒一炒佢先，炒到啲肉餡變晒色，啲油脂咧都逼晒出嚟啦，咁就可以開始調味啦。整翻半殼甜麵醬，一殼黃豆醬，一殼生抽，再加翻少少老抽上一色，炒到啲醬香味出晒嚟之後咧，咁就搞掂啦。等佢稍微放凍少少之後咧，將佢倒入另外一半嘅肉餡入邊，將佢哋全部攪勻。最後加多啲咁多蔥花，將佢攪埋入去。呢度好多朋友想問啦，點解我哋整肉餡要一半熟一半生嘅咧？係因為熟肉咧可以鎖住生肉入邊嘅水分，寫身啲口感咧又香又嫩嘅。攪勻之後咧，仲要放翻喺冰箱冷藏佢半個鐘以上，凍過個肉餡咧包起身會方便好多嘅。餡料整好之後咧，我哋嚟開始猜麵啦。喺碗入邊倒翻300克嘅普通麵粉，再加翻1包呢個3克嘅酵母。如果你哋喺屋企發麵成日失敗嘅話咧，可以試下我而家用緊呢個安琪旗下高活性酵母，而家9.9蚊包郵咗50包啦，真係好抵嘅。而且佢發麵又快，仲好穩定，最緊要係佢唔會發酸嘅。平時我哋屋企咧可以備翻一啲嘅，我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大家有需要嘅可以去睇睇。再加翻1殼白糖，少少豬油，最後咧加翻220克嘅溫水入去。我哋就用筷子順住一個方向將佢哋全部攪勻。我哋今日整嘅呢個麵皮咧，佢嘅水分係好大嘅，所以咧我哋係唔使用手去猜佢嘅，搞到佢完全冇乾粉咁嘅狀態咧先至得嘅。然後咧我哋封翻個保鮮膜，等佢發酵到2倍咁大。大家睇下，發酵完之後咧就係呢種封膜狀啦。我哋用筷子攪攪佢，將入邊嘅氣泡咧排翻出嚟。睇到呢度記唔住嘅話咧，可以點個小紅心關注收藏起身，下次想食唔知整嘅時候咧都可以睇得翻嘅。然後倒翻半碗仔嘅乾麵粉，將個麵團咧喺個盤入邊刮出嚟。呢個時候咧係唔需要點猜麵嘅，直接將個麵團攪成一個長條咁就得噶啦。然後再將佢分成大細好均勻嘅麵團仔。呢個時候咧係唔使開皮嘅，直接將佢搣大啲，將個肉餡包入去咁就得噶啦。大家都可以按照你哋自己識嘅方式嚟包嘅，最緊要係唔好漏餡咁就得噶啦。如果呢個時候大家覺得比較黐手嘅話咧，我哋再喺上邊灑翻少少乾粉咧咁就得噶啦。全部包完之後咧放上清鑊，呢個時候咧唔好急住開火，我哋幫佢冚翻蓋，等佢第2次發酵。等佢入邊個麵皮明顯變大咗之後咧，咁樣整出嚟嘅小籠包食起身口感會更加之蓬鬆嘅。然後等水滾咗之後咧，用大火蒸翻佢13分鐘左右，再關火焗翻佢2分鐘，咁就食得啦。大家睇下呢個唔使猜麵整出嚟嘅小籠包咧，個個油光發亮嘅，又鬆又軟。做法同埋食材咧都係非常簡單嘅，大家按照我呢個方法去整咧，大人細路都肯定中意食。學識嘅朋友仔咧，記得收藏起身試一試。最後咧，唔好唔記得點翻讚，加翻個關注啦。